古仔大致上就係講詠春喺佛山嘅歷史啦。主角咧就元彪做梁贊，梁贊你知啦，梁贊詠春好出名嘅。咁我梁贊嘅師傅咧就係林正英做，反派阿頭咧就係陳勳奇。呢度係用龍形拳幫詠春拳打。講到林正英咧，佢係出名係因為僵屍先生打一集嘛，嗰套戲出名嘛。但係俾我嚟講咧，真真正正林正英出名咧就係拍咗呢套敗家仔做梁贊嘅師傅梁賢替，戲班乸型嚟嘅。但係打嗰套詠春真係好睇，打到唔係我講噶嚇，全個香港嘅武行啊、龍虎武師講噶，仲打到好睇過呢個甄子丹嘅葉問。我隔咗30幾40年啦，你哋翻睇仲係好睇啊！有機會你哋真係 TV Box 翻嚟睇下嚇。